大家好，好耐冇見啦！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佢哋就係一啲我最近好中意嘅 nude 色唇膏。咁好多時咧，你哋都會喺冬天搽紅色啊，或者一啲深紅色嘅唇膏啦。喺我身上邊咧係完全揾唔到佢哋嘅蹤影嘅，因為我個嘴咧又比較大啦，搽完之後咧就會好刺激嘅。咁今年冬天咧，竟然咧就興咗啲 nude 色但係帶啡通嘅唇膏啦。我自己搽完咧就好中意啦，因為佢好適合我嘅嘴型，同埋佢顏色真係好秋天、好冬天嘅。咁如果你哋今年咧都揾緊啲有別於紅色啊、深紅色嘅唇膏咧，你哋都可以試下佢哋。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啦。咁我就由淺至深咁試上去啦。第一支咧就係 Burberry 嘅 Liquid Velvet 啦。咁佢就係9號色 Fawn Rose 嘅，佢一支純正嘅 Dusty Pink 唇色。咁因為咧我本身個樣咧就冇咩血色，有啲病嘅，所以咧搽上去咧都會有少少病嘅樣。咁但係因為實在太靚咯，我係唔會理嘅。咁所以咧我平時咧都會着到全黑，然後搽呢個嘴啦，跟住我就出街。咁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好靚啦。我唔知你哋覺得啦。佢係一個 matte finish 嚟嘅，但係搽上個嘴咧係非常之舒服，完全唔會有乾個感覺。比起 Revlon 嗰個咧更加唔乾，咁同埋咧我好中意佢個頭啦，佢就係360度，見唔見到？我驚整爛啦，但係咧佢就可以依據你嘅唇型啦，咁你就可以咁樣移動個插頭。而家最上面呢個咧就係我一直好中意嘅 Revlon Ultra HD Matte Color 嘅 Seduction 啦，呢個係630號色。我之前喺唔知邊條片都講過，我係好中意佢呢個 nude 色，佢係一個 perfect nude 嚟嘅，真係。佢係一個帶三文魚嘅 nude 嘅顏色啦，咁所以咧係偏橙嘅，返工同埋出街會 carry 到嘅 nude 色嚟嘅。咁如果你淡化一個啡啡哋嘅眼妝啦，而搽三文魚嘅 nude 色咧，咁係好好睇啦，同埋唔會有過分濃重啊，或者過分 pop out 嘅感覺。咁係一個 everyday makeup 可以搽嘅一個 nude 色嚟嘅。當我以為頭先 Revlon 嗰支 Perfect Nude 係完美嘅時候咧，竟然咧收到佢哋 PR 寄嚟嘅最新顏色啦，佢就係645號色 Forever， 變咗我嘅身材。而家搽緊嘅呢支佢就係比較深色、更加啡色同埋有帶少少紅嘅一支 nude 色嘅唇膏嚟嘅，我自己就覺得更加適合秋冬。夜晚咧同朋友出去食飯啊，或者去約會咧，都係一個非常之靚啦。對於夜晚妝嚟講，都係一個好襯嘅一個顏色嚟嘅。咁我係好中意。跟住呢支咧就係 Sephora Give Me Some Lips 嘅其中一支啦。咁佢就係 Too Faced 嘅 Melted 啦，叫 Chihaha， 應該係咁樣讀。咁我係第一次試 Too Faced 嘅唇膏嘅啫。咁我個頭咧係咁樣嘅。一個海綿頭啦，咁所以咧其實你係好容易搽嘅。我呢一個顏色咧，其實係比頭先 Revlon Forever 嗰支咧係再深咗一道啡色嘅。咁可能過鏡咧你哋睇唔到，咁但係咧可能有啲女仔會覺得啡色唇膏我接受唔到。咁但係呢支係完全唔會，係真係完全係可以出到街嘅一個啡色嚟嘅。咁我覺得唯一佢缺點咧，我唔可以話缺點嘅，就係佢搽完1個鐘之後咧，你會 feel 到係乾過頭先嗰3支，咁但係因為佢乾嘅關係咧，當然係 long lasting 啲啦。咁但係佢乾嘅程度咧，都係可以接受到嘅。最後一支咧，一定係我今年冬天最中意嘅，佢就係 Smashbox 嘅呢一支啦，就係 Always On Liquid Lipstick 啦。佢係一支正啡色嚟嘅，真係一個深啡色嚟嘅。大家見到個嘴，咁我係好中意啦，亦都我覺得係冬天搽呢個嘴係好靚嘅。初頭咧，我見到啲外國 YouTuber 搽啡色，我都覺得好靚，我一定搽唔到啦。點知我收到個 set 之後咧，搽上嘴超中意啦，係完全 carry 到嘅一個顏色嚟㗎。咁所以如果你哋好似我咁係搽唔到鮮紅色啊、深紅色嘅唇膏，不妨試下呢隻色。真係好靚嘅。咁今年秋冬天嘅 nude 嘅唇膏分享咧就係咁多啦。咁希望你哋會中意啦。我哋好快會再見噶啦，拜拜。Hi， 大家好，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我轉季嘅一個夜晚嘅護膚程序啦。咁我用緊嘅咧就係呢一紮產品啦，咁陣間咧就會同大家step by step 咁樣分享下究竟我平時係用啲乜嘢嘅。